我哋又嚟玩呢個怪物彈珠啊！我哋又係邀請咗，又係呢個朋友嚟玩，一齊玩怪物彈珠啊！嗰個放之後冇得嚟玩啦，因為佢未單啊。冇錯啦。喂，你有冇撳組隊啊？唔係你你有冇撳組隊啊？我又見到你啦。我好耐都嚟埋啦。我入唔到你啦！你嗰個咩啊？你嗰個唔知咩啊？我入唔到你嗰個啊！你冇開始住，等我一陣先。加好耐對朋友先。點解我入唔到你一個嘅咧？因為你整啦，你整一個。冇得睇埋我呢次入唔入到先。如果我真係入唔到，我先整啊。再試。參戰。決定。冇等先，組隊尋找冇責的朋友。歐陽德風，光道紅玉之玉道之所在上級。哇！你又用翻呢隻你唔該你抽啲怪啦，日次都用啲。我得12粒咋，你同我抽50粒啦。10連抽仲好啦。哇！咁啊，阿多斯啊！咦？點解我有2隻嘅？唔得，要借阿多斯。哇！拎錢。阿多斯。你好快秒咗佢啊！你秒咗佢，快啲秒啊！快啲啊！多斯。阿多斯秒咗。阿多斯真係勁，仲要係進化我嘅。我想要收埋咗啊！其實我呢隻係最勁嘅，全場最勁嗰隻係我嗰隻。哇！拎錢。到我啦，終於。哇！我隻一打隻 boss 半寒血喎。咩啊？我打咗好多血喎，嗰隻 boss 我打到好多血喎。我都打咗好多嘅。冇血啦。呢個好易打。呢個一定打到獸神玉，呢個可能打到獸神玉，唔知咧，唔知打唔打到獸神玉。唔知打唔打到獸神玉？呢一個唔知打到。今日。睇下你打唔到獸神玉，我喺呢場打到獸神玉。哇！嗰人用馬之槍阿多斯啊！唔小心打中隻阿多斯。靠我啊！呢個咩啊？版本龍馬。咁廢嘅。咩啊？係呢隻嘢。版本龍馬。口面嘅。全場最勁就係我呢隻。阿多斯喺邊啊？喺度。要裝住。我哋根本實在太勁啦。你唔瞄阿多斯睇下得唔得？你瞄阿多斯。我再用啊！你講。真係你瞄阿多斯啊！哇！但佢唔死啊！我又可以用嗰隻阿多斯啊！射唔中。你個嘢點啊？我唔記得拎錢。點解全部都係我呀？喂，大佬咩事啊？剩翻2隻怪俾我。剩翻2隻怪俾我打。留翻2隻怪俾你打。我要打 boss 㗎。打到係嘅。打隻阿多斯。哇！我害咗隻阿多斯啊！
我係反傷害逼㗎。可唔可以俾我？邊隻啊？點解唔俾我咧？哦，係人工啫。反重力護罩喎，呢個好似係啊，呢個反重力啊。我唔係反重力護罩。爭啲啊！我咁廢。哇！衝啊！你呢個唔係反重力護罩。我反傷害逼啊！啊，反咗係食。有冇掃地雷啊？掃地雷有一隻啊！哇！完全俾人電死啊！掃地雷有一隻。哇！阿多斯用萬支槍，阿多斯。哇！得返2關啦，咁點殺佢啊？做咩打我啊？係超速過關啫嘛！你係超速過關，哇！超速過關呢一場秒佢，呢一下秒佢得唔得？靠你啊！靠你啦，Underful。得嘅。係。冇得超速過關啊！哇！唉，冇得超速過關啦。最衰你啦！對啊，我都冇咁勁，明知啦。哇！你獸神喐，我有獸神喐啊！講笑啫，我有獸神喐。唉，都未去到嗰個畫面，點會有獸神喐啊？就係咯。哇！真係喎，真係獸神喐喎。真係獸神。好啦，我哋今集就完畢啦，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